佢配合咧？有德嘅人有福，我哋先覺得舒服；有福嘅氣嘅人咧，事事如意嘅人咧，佢應該都有德，我哋先至舒服。咁呢個係牟生或者康德都認為係哲學思辨嘅一個最後嘅一個問題啊。咁啊，牟生對於呢個問題點樣解決咧？喺現實上，有德嘅人未必有福，有福嘅人未必係有德啊。於是就喺康德咧，就認為咧我哋理性上肯定有德嘅人應該有福。呢個理想咧，只能透過對於上帝嘅存在嘅肯定咧，先可以達到。康德認為咧，上帝會按照你嘅內心嘅道德嘅程度咧嚟到安排你喺現實上嘅生活嘅幸福。你現實上有道德有道德嘅人咧，就係無條件幫助人啦，無條件愛人。咁無條件幫助人同愛人，好可能係傻嘅，好可能係傻嘅，可能喺現實上都係吃虧。但係唔緊要，因為上帝睇人咧係睇佢個內心。所以即使你表面上係被人睇作為係傻嘅，你現實上嘅生活未必能夠好，但係因為你內心係純粹，上帝會調度萬事咧，使到你喺現實上唔追求幸福，而自然咧有幸福。喺基督教嘅傳統應該係咁嘅解釋所以你唔好去掛念你現實上有冇幸福，你只需要努力咧，使你內心純粹，上帝會負你嘅責任。但牟生嘅解釋咧就唔係咁嘅解釋。牟生話你搬咗上帝嚟到調動萬有嚟到配合我哋嘅現實嘅行為，呢個係不是理性所能解釋嘅情況。呢個完全係一種信仰，佢唔係一個理性可以解釋嘅呢個問題。所以佢唔贊成嘅講法。咁牟生呢度牟生嘅解法係我好簡單講，牟生係引入王學四無之說。以天台原教嚟加以説明呢個問題。我認為咁咧，呢個就係對於完善德福一致如何可能呢個哲學問題咧，俾出一個中國哲學嘅解決。四無說黃龍溪嘅四無說，心意之物係一次啊嘛。心意之物係一次，所以你有愚嘅心就有意之物。於是你嘅內心係點咧？你所處嘅存在界就會與你嘅心係合一，心意之一，心意之物四者如果係一，咁如果你嘅心係一個無心之心、無知之知，你嗰個意、你個知、你個物，完全係合而為一。咁嘅時候咧，佢哋認為叫做一切法隨心而在，隨心而轉。如果一切法隨心而轉咧，你所處嘅情況係為你嗰個內心所滲透、所轉化。於是咧就無往而非德，亦都無往而非福。呢個牟生呢個講法，應該大家都好知道。另外咧，佢再加上天台宗個講法，天台宗個講法就係一切法咧就係佛法，一切法佛法就係一切嘅存在可以係佛法，可以唔係佛法。一切嘅存在可以係佛法，可以唔係佛法。所以一切嘅存在，只要你內心覺悟嘅時候，就可以表現佢原來係佛法嗰個面貌。即使你所處嘅存在係非常難堪嘅存在，係好似地獄一樣嘅存在，但係由於一切法原來就係佛法，只要你覺悟咧，佢係即地獄法而表現呢個佛法，即餓鬼法、畜生法而表現佛法，即人生嘅一切嘅遭遇、生老病死而為佛法。咁佢加上呢兩點咧，就俾出一個德之所在就係福之所在嘅一個解決。因為一切法都係佛法，所以任何一種存在、任何一個生活嘅遭遇，你都可以表現你個最高嘅道德，你都可以純淨化你個內心，而喺任何一種情況下表現最高嘅道德。而表現呢個最高嘅道德係任何一法都可以嘅，按照先道法。再按照呢個心意之物是一，如果你呢個時候表現最高嘅德性咧，你嗰個存在界同你嗰個德性係一回事。咁於是咧，德之所在就係福之所在。呢度有一個具絕、詭譎嘅相積嘅呢個關係。我覺得呢個牟生嘅呢個時代對呢個哲學問題俾出一個中國哲學智慧嘅一個解決，非常非常好嘅呢個道理。我覺得呢個問題可能可以再討論落去。另外我引申佢例子，另外最後一段
另外，牟先生所展發嘅天台儒教嘅理論，我認為都可以作為當學世界各大宗教匯通嘅一個基本嘅理論，作為一個基本嘅架構。牟先生所說嘅天台儒教中所含嘅全有論的原理意義，真係一個大嘅範圍。佢個全有論嘅原理就係成佛咧係含一切嘅存在，一切嘅存在呢個一切咧係含一切嘅差別。由於一念三千呢個天台宗嘅講法，一切法本具而三千在力，我嘅時間做咗。由於我就簡單講講，即係由於天台宗嘅呢個一念三千法性即無明，無明即法性嘅講法咧，我有一個想法就係、佢係一個使到任何人、任何文化傳統嘅人、任何嘅人生遭遇嘅人，或者佢做任何事業嘅人，都可以唔離開喺佢嘅存在嘅情況嚟到得到最高嘅真理嘅享受。如果係咁嘅時候咧，佢就係可以作為一個適合於所有嘅人嘅一個教法，或者甚至係修法。如果我哋其他嘅宗教呢度唔係話佛教，呢個將天台宗作為一個基本理論，但係佛教係佢個特殊性咧，我哋抽咗佢嘅特殊。如果其他嘅宗教，譬如基督教，佢認為人人只能夠信基督、信耶穌，人人只能夠相信基督教嗰啲教義。嗰個教義譬如係話人係有罪嘅，人不能夠靠佢自己得救，除非佢信呢個超越嘅上帝或者耶或者係基督。嗰啲特殊嘅教條或者教法係適合於某些人，但係好多人唔適合嗰個教條或者教法。如果只能夠有一種特殊嘅教法可以使人得救嘅話，於是原則上就係少數嘅人得救，大多數嘅人不能得救。如果係咁嘅話，你越傳呢個教咧，就越強調只有少數人得救，而多數人不能得救。咁呢個係好唔公義嘅事。呢個不公義咧，唔係我哋呢啲社會上嘅不公義，佢係宇宙性嘅不公義，係唔公道嘅，係宇宙性嘅不公道。所以我係講呢嘢，借呢個天台宗嘅研究作為一個宗教匯通嘅一個基本嘅。非常感謝大家嘅支持。我照住呢個程序，就我哋第一部分第二部分先係明教授、有教授、副教授嘅。我哋照住我哋而家第一部分先請呢個係謝宗義教授咧就發言。唔使上2分鐘，到2分鐘佢會發出音樂。我本来可以用普通话讲，可是我想这个让大家感受比较自然一点。我会有特殊出来的，就是应该是普通话，所以我还是用普通话，也不要介意。因为我想我讲话的速度比较快，讲普通话也不影响我讲话的速度，所以可能会有一些其他习惯听广东话讲的，所以有点不是很能把握，所以我还是只有一个，所以要先道歉一下。首先感謝新亞研究所嘅邀請，亦都好高興喺香港能夠見到呢個早運慶啊，因為我哋見面雖然係香港人，但我哋見面多數都係台灣嘅，咁咧就特別係中央大學呢幾年相當會長啊，舉辦呢個學術會議啦，咁佢嘅邀請我就去台灣開會咁咧就難得有機會喺香港見面，亦難得有機會喺新亞研究所呢個比較特別嘅地方啊，舉行一場中國哲學未來嘅座談會，咁咧就大家咧如果有留意，即係大家要接到呢個通知中國哲學嘅未來發展座談會有留意，咁你諗嘅話咧，即係咁你諗下呢個題目其實唔係我哋今日20世紀2013年講啊，70年代、80年代、90年代有冇同學講過咧？你稍微留意下，你1981年啊，何中三先生喺崇基學院咧做過一次演講，個演講題目叫《中國哲學的未來拓展》啊。咁咧就即係同樣嘅題目啦。何先生喺80年代初嘅時候做過一次演講。咁如果你翻查一下何先生當時嘅演講啊，收喺《時代與感受》本書裏邊啊，咁咧就你就會睇到咧楊祖漢咧就係何中三先生嘅的傳弟子啦。因為嗰個演講咧，何先生係用一個好具體嘅講法，即係
即係唔用嗰個籠統嘅講法啦。具體嘅講法意思係佢認為我哋順住中國傳統嘅哲學嘅傳統，然後咧我哋清理佢，然後咧就可以提出佢喺佢當中有啲咩問題，並且呢個問題咧係適切於今日嘅時代嘅。咁佢嗰個演講內容咧，其實係講緊佢係佢嘅中國哲學十九講啊，講完之後，即係個哲學史嘅清理工作已經大體完成啦。然後進入佢嘅哲學思考嘅即係嗰啲問題建構，佢講嘅係二諦與三性同呢個知識嘅問題啦，一心開二門啦，呢個作為一個哲學嘅共法，點樣能夠解決當得本體同現象嘅問題，然後講緣善嘅問題啦，點樣能夠討論呢個所謂嘅原教啦，然後解決呢個所謂嘅緣善啊德福一致嘅問題。最後咧就係原教嘅表達方式啦，分別説同非分別説嘅問題。咁咧就大家可以睇到咧，就用咗個教授嘅演講啊，其實係接住講，順住呢個黃先生呢個80年代嘅演講，再推進一步啦。咁所以咧就大家有興趣咧可以對照一下。嗱，我今日咧因為佢有30分鐘，我得15分鐘啦，咁所以咧我有冇辦法咧，好似佢咁樣講啦。咁但係呢個題目咧，中國哲學嘅未來發展咧係可以好籠統咁講嘅，亦都可以好具體咁講。咁我得15分鐘咧，我係嘗試下大膽啲啦，就我2面都想講。籠統嘅講法嘅意思係，我只係表示一啲我自己對中國哲學未來發展嘅一啲基本嘅想法。咁呢個係籠統嘅講法。然後具體嘅講法咧，就係我同大家分享一下我近呢幾年喺中國哲學研究上面所處理嘅一啲問題。咁當然我唔係指呢啲因為呢啲問題比較具體嘅。咁所以咧就可以做一個具體嘅講法。不過大家唔好誤會，我唔係表示我研究嗰啲問題係中國哲學嘅未來啦。即係中國哲學嘅未來係大家共同去開發一啲你認為喺中國哲學傳統當中係有意義嘅問題去處理佢啦。咁所以嗰啲問題我處理，你可以處理你嘅問題㗎。如果你揾到嘅話，咁所以我先從籠統嘅講法開始啦。中國哲學嘅未來發展，同一種比較籠統嘅講法，當然係未來表示佢有過去啦。我哋站喺一個現在嘅時間維度，回顧我哋嘅過去，展望我哋未來啦。咁所以我哋必須要承認中國哲學傳統本身咧係有一個傳統嘅，有一個發展嘅。咁我哋喺回顧過去嘅時候咧，一般嚟講咧，我哋咁諗就係回顧過去，展望未來。方便地講咧，我哋可以分成2層嘅工作啦，做中國哲學。一層咧就叫哲學史嘅清理工作，即係過去嘅中國哲學傳統當中喺歷史當中積澱落嚟嘅嗰啲思考、嗰啲智慧，咁呢個係一個哲學史嘅清理工作。然後未來嘅展望，當然係希望中國哲學嘅義理可以向前走啦。咁呢個係一個哲學思想嘅開發工作。咁所以如果我哋從一個時間維度嚟講，我哋今日就喺現在回顧過去，展望未來。咁我哋其實有2項工作要做嘅，一項就係哲學史嘅清理工作，一項係哲學思考嘅開發工作。但我想提醒一下咧，呢個區分其實好簡單。呢個區分最容易諗到嘅係佢係一個2種唔同嘅工作，係可以咁講嘅，而且係一個先後嘅工作。即係我先做咗哲學史嘅清理，然後再做一個哲學思想嘅開拓工作。嗱，係可以咁諗嘅，但係咁嘅諗係比較簡單嘅諗法。嗱，比如我寫篇文章，個叫做孔子嘅人教，呢個當然係哲學史嘅清理工作啦。如果我寫篇文章叫做人嘅現代意義啦，人學嘅現代意義，咁呢個當然好似係思想嘅開拓工作。感覺上係2種唔同嘅工作，並且感覺上咧係做完清理工作之後咧，我哋先至可以喺繼承過去嘅智慧上面咧再開拓一步。所以咧嗰個開拓工作係後出嘅，就係後起嘅。但係呢種想法咧係唔係錯嘅，但係比較簡單。如果我哋再進入一個細緻啲嘅睇法咧，你會睇到嗰個哲學史嘅清理工作同埋哲學思想嘅開發工作咧，其實係相互影響嘅，係相互作用嘅一個工作。即係話你喺做緊哲學史清理工作嘅時候，其實已經做緊哲學思想嘅開發工作。擺過嚟做哲學史嘅思想嘅開發工作，亦都喺度做緊哲學史嘅清理工作。咁呢個就係嗰個相互關聯嘅關係。我如果用啲哲學性啲嘅語為一個辯證嘅關係啊，而唔係一個先後嘅關係，甚至係一個同時俱起嘅關係。如果用佛教嘅語講啦，咁但係點樣講呢個所謂嘅相互關係？我用另外一啲方法俾大家明白一下。比如講話，我哋最主要嘅就係當你做哲學史清理工作嘅時候，你先問你自己，你究竟從事緊歷史工作啊，抑或是從事緊哲學工作？呢個係首要嘅問題啦。咁所以今日中國哲學嘅發展啊，好多時候大家好唔滿意嘅，特別係有啲做西方哲學嘅人啊，覺得中國哲學都唔知你做緊嗰啲係乜嘢，係中國思想啊，抑或是係中國文化？嘅原因在於你做緊中國哲學舊有嘅哲學史嘅清理工作嘅時候，你做嘅唔係歷史工作，係哲學嘅工作啦。個關鍵係在於你有冇清楚咁意識到啊，你自己喺清理中國哲學史上邊嘅種種嘅時候，佢究竟喺度討論緊一個乜嘢嘅哲學問題？乜嘢嘅哲學問題？比如講話你去研究魏晉玄學，郭象注莊啊，郭象話竹性逍遙同色性逍遙，去解釋莊子嘅逍遙，郭象喺度討論緊咩問題？莊子嘅逍遙係一個乜嘢哲學問題？郭象去解釋竹性逍遙啦，色性逍遙係從乜嘢嘅角度嚟回答莊子討論嘅逍遙呢個問題咧？
呢個係你有清楚嘅問題意識。你唔係我話哦，你討論緊逍遙，因為逍遙係莊子嘅第一篇咁樣。嗱呢個冇一個哲學問題嘅意識喺度。調翻轉頭，我哋講句再基本，大家都可能接觸過嘅。你討論《論語》裏邊，咁《論語》講反省禮啊嘛。孔子話：要復民哉，唔從周啊，要恢復周禮。然後孔子問禮之本啊，林國問孔子話：大哉問啦，呢個好問題啊。孔子探討禮之本，問乜嘢係禮，係一個咩哲學問題？你唔係話呢個係禮嘅問題咁樣。咁禮之本，乜嘢係禮？呢個係個乜嘢哲學問題？然後孔子點解會得到人係禮嘅本嘅呢種咁樣嘅思考？佢點嚟嘅？呢個係究竟討論緊咁嘅哲學問題咧？咁呢個係所謂嘅問題意識。咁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當你去做哲學史清理嘅時候，當你懷住一個好清楚嘅問題意識去處理、去清理中國哲學史裏邊嘅種種問題嘅時候，你同時其實喺度諗緊咧，呢啲問題裏邊當中有冇啲問題咧，係我哋今日我哋要適應一個現代世界，我哋喺生活喺現代世界裏邊，固然有一啲普遍嘅問題啦，例如我哋仲係人有生老病死啊，有人生意義嘅問題，但係我哋亦都有啲特殊性嘅問題，係呢個時代俾我哋嘅問題，呢個時代俾我哋嘅問題，所以我哋去清理中國傳統哲學裏邊嘅種種問題，懷有問題意識，去揾當中究竟包含啲咩問題，然後我哋再翻轉頭，其實唯一個目的係再睇一下，仲有啲咩問題咧？今日喺我哋適應我哋呢個時代上邊咧，仍然係應該要注意嘅，並且可以進一步發揮同埋討論嘅。如果講得簡單啲，就係中國哲學裏邊所討論嘅問題，有邊一啲仍然具有時代嘅相關性，對我哋嘅現代呢個世界嚟講啊，仍然具有某一種嘅參考同埋呢個所謂嘅啟發嘅啟示嘅意義。呢個如果我哋進係咁諗嘅話咧，當我哋進所謂嘅哲學史清理工作，某個意義上已經包含咗所謂哲學思想嘅開發工作。而哲學思想嘅開發工作，亦都離唔開嗰個哲學史嘅清理工作，因為你唔係憑空而嚟嘅，亦都唔係任憑你個人嘅聰明啦，就可以同2000幾年嘅中國傳統歷史傳統上邊啊嗰啲偉大嘅心靈啦，曾經思考過，你必須要繼承佢哋啦。咁所以哲學思想嘅開發工作同哲學史嘅清理工作，喺呢個意義上嚟講啊，其實係一個相互包容、相互關聯嘅一個工作啦。特別係我哋講得簡單啲，當你好多時候你做哲學史清理工作嘅時候，你去識別嗰個哲學史裏面嘅問題啊，究竟討論緊啲咩問題，佢可以包含啲咩哲學問題，其實往往係因為你具有一個問題意識，甚至乎具有一個現代嘅哲學訓練嘅問題意識啊，然後回過頭去清理，你會睇到哲學史會向你告哲學史並唔係死板鐵板一塊，而佢本身可以展現出好豐富嘅嗰個問題嘅呢個討論啊，咁所以哲學思考開發工作同埋呢個哲學史嘅清理工作其實係一個相互嘅工作。如果我哋睇下唐君毅、牟宗三先生喺上一個世紀啊，從事中國哲學，其實佢兩位先生咧都有好清楚嘅問題意識啊。嗱，呢個係大家今日繼承兩位先生嘅哲學嘅呢個智慧嘅時候要特別注意。佢哋其實有好清楚嘅問題意識，佢哋唔係討論緊中國思想，我係將中國嘅思想放喺一個哲學或者理性嘅普遍性嘅層面啊，去思考中國嘅傳統嘅思想裏面究竟有啲咩哲學問題啊。頭先我講嘅，如果大家去重溫一下頭先喺80年代初講嘅中國哲學嘅未來拓展嘅時候啊，劉先生就常常講啊，呢個係究竟裏面係一個乜嘢嘅哲學問題？然後我哋點樣能夠睇到中國哲學裏面呢啲問題咧，同我哋現代今日所身處嘅環境當中啊，我哋所關懷嘅仍然係應該要注意嘅問題。咁呢個就係一個哲學問題嘅意識。所以唐牟兩先生示範嘅中國哲學研究，其實同我頭先講嘅一般嘅理解，即係哲學史嘅清理工作同哲學思想嘅開發工作，其實係一個相互關聯嘅工作，同時喺度進行。呢個喺佢哋兩位先生嘅學問當中都係好清楚講呢啲。不過我喺度要多講一個意思，就係今日我哋固然喺我同意祖敏兄剛才嘅講法，就係唐牟兩位先生嘅工作啦，其實係有劃時代嘅意義啦。今天嘅繼承，即係我哋去繼承佢所做嘅工作，進一步去思考佢哋所開發嘅種種嘅呢個討論啦，仍然係唔足夠嘅。我覺得，即使我哋做咗有幾十年嘅工作啦，但係咧，今日喺繼承唐君毅、牟宗三先生呢兩位先生嘅哲學智慧上面啦，我哋仍然有相當多嘅工作可以做。不過我想反過嚟提醒一點咧，就係固然呢兩位先生咧做中國哲學嘅時候，其實有好清楚嘅哲學問題意識，然後咧喺清理哲學史上面同時有開拓嘅工作。你只要睇一下唐先生嘅心通透境啊，牟宗三先生嘅道德形上學兩層存有論啊，呢啲討論你就然後佢點樣能夠認為通過中國哲學嘅清理，可以反過嚟啊，佢同康德進行某一種嘅對話，甚至乎係可以提升康德嘅哲學啊。當然能唔能夠成立係另一件事啊，但係佢嘅想法係喺哲學史嘅清理工作同哲學思考嘅工作同時進行嘅一個相互關聯嘅一個咁樣嘅維度底下展開。但係呢兩位先生因為系統比較大啊，當我一講完佢嘅説話之後咧，佢嘅系統性就建立。今日我哋繼承唐君毅同埋牟宗三先生嘅哲學工作嘅時候，好容易墮入一種陷阱當中啦，就係順住個系統裏面嘅系統語言講，咁嗰個哲學問題嘅意識就唔清楚。比如講話我又再嚟，
我討論緊牟宗三個兩層存有論緊講緊咩問題咧？講緊咩哲學問題？佢話唔係，佢就係討論緊兩層存有論嘅問題。道德形上學究竟係一個乜嘢嘅哲學問題咧？佢話唔係，因為宋明理學就係道德形上學呢個牟宗三嘅哲學概念啊，所以我討論係講乜嘢㗎嘛？咁你又忘記咗兩個先生本來唔係咁做哲學嘅，本來唔係咁樣做中國哲學。所以你唔能夠落喺個系統語言裏邊，然後喺嗰個系統語言裏邊去了解就足夠。你必須要有一個問題意識，讓你能夠有一個後設嘅層面進一步去反省兩個先生所做嘅哲學工作究竟喺度從事緊一種乜嘢嘅哲學問題咯。然後佢哋嘅思考係點樣展開嘅，然後你先有足夠嘅一種所謂嘅反省嘅維度去繼承啦、發揮啦，甚至乎係去如果可以嘅話，進一步去推進，甚至乎係修正兩個先生嘅某啲想法。呢個係必須要有一個好清楚嘅問題意識嘅嚟到。咁喺呢度係一個即係我籠統嘅講法。我諗因為我剩翻大概幾分鐘嘅時間咧，所以我呢個籠統嘅講法大概就係咁樣。而喺呢個需要喺呢一個所謂嘅哲學問題意識嘅一個強調上邊啊，然後你能夠將哲學史嘅清理工作同哲學思考嘅開發工作連成一氣啊，喺從事中國哲學嘅未來上面。咁呢個係其中另外一個重要就係西方哲學嘅參照咯。如果你睇一下唐君毅牟宗三嘅哲學啊，或者當代中國哲學嘅展開啊，佢從來都缺少唔到西方哲學嘅一個所謂嘅參照。所以如果你缺乏西方哲學嘅訓練，而要從事中國哲學啊，就有相當多嘅困難。點解好多人從事中國哲學咧，做下就變咗一個文獻嘅梳理，或者只係一個歷史嘅問題咯，變咗個歷史問題，而唔係一個哲學問題啦。因為你嗰個哲學嘅呢個問題嘅識別能力係比較弱嘅，即係話你嗰個哲學思辨嘅能力啊係唔足夠嘅。咁喺呢一方面，你了解一下西方哲學，因為哲學嘅雖然係西方嘅啫，唔代表你唔可以自己過嚟做嘅，因為佛教都係外邊嘅，傳咗嚟中國嘅。咁所以西方哲學都傳入嚟中國整整1個世紀啦。咁佢慢慢點樣融入中國文化裏邊啊？融入中國固有嘅哲學思考裏邊啦，佢啲資源一定要變成永遠都係西方嘅，佢可能變成中國嘅。如果能夠揾到接通中國傳統哲學嘅一啲源頭啊，咁所以你必須要有西方哲學嘅訓練，讓你喺嗰個哲學問題嘅識別上面啦，有一種能力啦，鑑別嘅能力啦，你先能夠知道咧當中係一啲乜嘢嘅問題。然後咧，西方哲學當前討論呢啲問題，究竟討論到乜嘢嘅程度？你未必一定係一個專家嘅程度，但係你要知道人哋係從一個乜嘢方向着手去思考嘅問題，然後你先至能夠同樣地翻轉頭睇一下，從一個對照啊、參照睇到中國哲學係點樣諗呢個問題嘅，呢種諗法究竟同西方哲學嘅去思考呢個問題嘅時候落手嘅差別喺邊度咧？有冇同嘅地方？有冇異嘅地方？目的唔係比較同異啊，目的係吸收所謂他山之石可以攻錯啊，目的係吸收別人思考嘅長處嚟進一步張大或者擴充啊呢個中國哲學內部有關問題嘅討論。咁呢個係我哋所謂西方哲學嘅參照係我缺少嘅。最後剩翻2分鐘咧，我其實冇時間具體嘅講法，所以我話籠統嘅講法之外，講啲具體嘅講法，就係我近年做緊嘅中國哲學，我究竟係做緊啲咩問題？咁我做緊，其實我做緊兩方面嘅，一方面係即係方便地分，一個係哲學史嘅清理工作。我寫緊一本關於明代心學嘅呢個著作啊。咁呢個當然係你問係點解咧？我覺得牟先生喺宋明理學裏邊咧，明代嘅部分做得比較少嘅。你諗下，宋代嘅部分有3卷啦，明代嘅部分只有從陸象山到洛宿山。咁所以咧就喺避開嘅，直接要再討論一下牟先生所討論過嘅。當然我亦都有啲新嘅睇法，對於兩宋理學。咁但係明代心學係牟先生講得比較少嘅，而且牟先生有啲睇法係唔恰當，係因為佢自己本身嘅從事宋明理學嘅一啲特別嘅地方或者方法論啦，佢自己點樣睇理學㗎。咁咧就所以咧就我從事寫緊一本關於明代心學嘅書，但係我目的仍然係要突顯心學究竟係一個乜嘢哲學問題，即係心學嘅原問題啊，即係心學究竟我哋嘅道德心啊，佢究竟係一個乜嘢問題？你只要進入心學嘅內部，你睇到由陳百山講覺悟啊，講自然。心學係乜嘢叫覺悟咧？點解道德本身要講覺悟？要講覺悟嘅功夫咧？道德本心或者道德心啊，顏色道德心嘅嚟，對於所謂嘅道德問題，佢究竟係一種乜嘢嘅講法？自然功夫係表示我哋假定有道德心啊，或者我哋接受有道德心係道德行為嘅根源。點樣能夠令到呢個道德心嘅如呈現啊？係一個所謂嘅自然嘅問題。但係呢個自然問題係喺理學喺心學裏面有個好奇怪嘅講法，當然係受佛教影響，就係當呢個心能夠如呈現去到一個最理想嘅狀態嘅時候，同時係呢個心嘅本性啊！呢個講法其實係好值得注意嘅，因為一粒種子長成一棵樹之後，呢棵樹就係呢粒種子嘅咁樣。咁你係點樣講嘅咧？你要點解要講一個咁樣嘅意思咧？唔講一個發展嘅觀點啊，唔講一個發展嘅觀點，而講一個恢復嘅觀點啊，只係本性嘅復原啦。咁呢個其實係一個中間當然有種種嘅義理可以講啦。當王陽明同習金泉辯論嘅時候，你會睇到啊，心嘅問題喺王陽明當然變成一個理論嘅高峰，因為佢回應朱子啊，將心放喺
大學裏面講格物致知、誠意正心、修身啦，所以身心意之物啊，就變成咗心學可以打開嘅一個理論嘅框架。喺呢個地方上可以進一步探索道德心嘅內部結構啊，究竟係點樣啊？咁另一方面當然就係唔爭跟住嘅討論係心學同知識之間嘅關係，即係話究竟喺成德功夫裏邊啊，覺悟同知識有咩關係，或者咧呢個知識對心嘅發用啦，即係心嘅道德心嘅表現上面有啲乜嘢嘅關係，然後道德同知識兩個領域啊，心即係道德心係道德嘅能力啦，知識係呢個所謂嘅博學審問、慎思明辨啦，呢啲所謂大學所講嘅知識，究竟同嗰個心嘅關係係點樣？咁呢當然係湛江傳同王陽明嘅種種嘅討論。到咗王陽明之後啊，王陽明嘅種種討論特別係劉宗周啦，如果大家留意，其實引申嘅問題，劉宗周話呢個王陽明將知字認粗啊，意字認壞，其實某個意義上係討論緊心學內部嘅結構，意究竟係心嘅第一性啦，抑或是係知係心嘅第一性啦？咁呢個係涉及到你點樣理解道德心嘅起動啦，即係我哋一般講話指嘅惻隱、辭讓、是非、羞惡呢四個面向究竟係咩關係？然後當我哋一開始個道德心覺悟情路嘅時候咧，佢究竟係以一個乜嘢嘅以義啊，以好善惡嘅義作為第一性嘅表現啦，呢個是知善知惡嘅知啊作為第一性嘅表現啦。咁呢啲種種嘅問題，下第到馬明學講嘅泰州學派講情感嘅問題啦，即係呢個心即理嘅理同埋呢個所謂嘅情感嘅關係究竟係點樣嘅？然後馬明學其實仲有好多關於心同埋過惡嘅問題啦，即係關於呢個所謂嘅依附嘅問題啊，呢個所謂嘅過惡嘅問題。然後劉宗周嘅人講其實唔係污名先法嘅，喺呢個地方上，劉先生亦都係冇唐先生睇得咁透徹，就係劉宗周嘅人講其實並唔係鐵特例嘅。劉宗周人講之前嘅馬明學有好多關於過惡嘅討論啦，咁呢個討論係相當細緻嘅，進入呢個所謂嘅念啦、意念嘅念啦、習啦，呢個習並唔係習慣嘅習啦，呢個佛家嘅語言嘅用語啦，然後進入呢啲地方上面討論嗰個惡嘅問題，究竟係點樣產生？咁呢個大概係我做巡視緊嘅明代心學嘅一本書嘅內容啦。如果大家睇到我仍然係覺得我應該構緊呢個問題意識，讓一般人去理解明代心學嘅時候，知道心學究竟係討論緊一個咩問題啦。然後心學內部嘅辯論咧並唔係啲以前啲人唔清唔楚，糊裡糊塗咁喺度唔知拗乜嘢，而事實上係沿住嗰個心學嘅問題意識步步展開所涉及嘅問題啦。咁咧就我最後講幾句説話啦。咁咧就因為具體講就可以講好長嘅，咁當然我仲有另外一本已經快要完成嘅書啦。嗰個書涉及嘅係另外一啲問題，就係哲學可以叫做哲學思想嘅開發工作嘅。咁呢個係唔係喺清理過程當中嘅推進啊，而係直接就問題啊嚟翻轉頭喺中國傳統嘅呢個哲學裏面去挖掘啦。咁咧就一共有13篇嘅文章啦。咁咧就當中有一啲問題係當然係繼承前人之後一啲討論咧，亦都唔係我個人嘅一啲創建。比如講頭先我最後講幾句，比如講我最近寫一篇文章去比較唐君毅同牟宗三先生兩位嘅宋明理學研究啦。好有趣地發現啦，兩個先生嘅宋明理學研究咧固然有好多相同嘅地方啦，我哋過去習慣咗睇成係比較接近，但實際上係唔同。如果你要從異嘅地方上面講啊，你有相當多嘅差異，並且你會有趣地發現啦，唐君毅先生嘅《中國哲學原論原教篇》咧係對住牟宗三嘅心體性體嚟寫嘅。就固然有部分嘅文字係寫得比較早嘅，但係當唐生要結集成書、補充篇章、寫成原教篇去討論宋明理學嘅時候咧，其實係之前已經睇到牟宗三嘅心體性體，亦都表示對心體性體嘅唔同意啊，好多地方唔同意。然後咧係對住牟先生嚟寫嘅，所以你見到有好多嘅説話，例如佢唔係異情之間嘅分別，並冇牟先生講得咁大啦。諸此咧亦都唔係牟先生所講嘅呢個所謂嘅一種泛認知主義嘅一種道德功夫嘅等等。然後對王陽明以至到王陽明嘅點樣理解王陽明嘅地位咧，以至到反明和學嘅種種討論，包括對劉宗周嘅解釋啦，基本上都係有異於牟先生嘅。咁我將佢歸類成兩類啊，我自己嘅睇法係牟宗三先生研究宋明理學咧，因為佢哲學思辨嘅能力比較強啊，所以佢比較重視本體分析。所以本體分析係本體概念嘅分析，例如心啊、意啊、知啊、物啊、理啊、氣啊呢啲概念嘅分析。然後咧，佢對一個宋明理學嘅清理係着重每一家呢啲本體概念嘅書嘅個建構嘅理論系統嘅了解。然後更重要嘅就係佢嘅評價標準啦，就只有心學，即係佢認為對於道德心嚟講啊，對於道德行為嚟講，最根本就係萬子嘅道德心，係道德心發出道德行為嘅。然後所以咧，凡係能夠直接肯定道德心嘅話，基本上都係錯嘅，呢個理論都係錯嘅。所以評價標準就係萬子嘅心學啦。然後嗰個每一家嘅數理都係一啲本體概念嘅分析。唐先生處理宋明理學嘅方法咧，我叫德性功夫嘅方法，基本上係比較同情啦。所謂嘅宋明理學講嘅仍然係生命嘅呢個自我嘅探索啦，所以每一個理學家咧喺佢思考問題嘅時候，佢固然有受教於佢思古嘅地方，但係更多係佢自己當時候面對嘅生命嘅困惑啊。所以諸子喺中和新構說裏面走幾轉啦，佢當然係佢生命就係接唔上萬字嘅，呢個冇辦法啦。知道佢就係接唔上萬字嘅生活。如果你睇下諸子嘅中和新構說，其
要知道。咁佢接上佢自己嘅路，佢條路係點樣能夠解決生命嘅問題咧？佢個德性功夫係點樣能夠説明佢嘅存在所表現嘅種種困擾咯？唐先生嘅中國哲學言論研究篇最精彩嘅地方啊，就係喺呢一個德性功夫嘅呢個説明上面啦。咁呢個係從德性功夫嘅角度講咧，佢評價標準就比頭先啱你講啦嚟得寬容，因為功夫其實嚴格嚟講係冇高低可言嘅，只有對機嘅講法啦。咁所以二簡功夫啊，好似黃龍溪講啦，先天功夫、二簡功夫，對好多其他嘅人嚟講係唔二簡嘅，因為冇辦法行嗰條路。所以你話我可以有一條好直接嘅路上3、4個鐘頭就上到，但係對啲腳骨力唔夠嘅人嚟講，嗰條根本唔係路嚟。咁所以呢度係喺呢個地方上面，德性功夫其實可以容許一個比較包容嘅多元性啦。咁呢啲討論都係我哋可以，或者多講呢個就係佢嘅繼承喺前人嘅工作上面啦。我哋點樣能夠再推進一步？問題係我哋對於前人嘅呢個工作啦嘅嗰個繼承啦，我自己覺得到今日為止仍然係有好多仍然可以做嘅功夫，而更重要嘅係喺嗰個理論系統嘅語言之內熟悉之後，我哋更重要係點樣能夠有一個好清楚嘅問題，而成喺後設層面上面啦，進一步思考有啲有關。我講清亦都係超時嘅，希望亦都次次都要學術會議上要主持包容我哋。